啦，中伯。啊，好啦。嗱，唉，唔好數還數啊嘛。李雲東方，你行完船翻嚟啦？行船？Peter哥，喂喺邊？咦，已經批仔仔。咗啦。喂！我頭先幾驚帶你唔到啊！少爺，啊！快先啦，走啦！呢分鐘我就走噶啦。我同表叔傾過，倫哥，咩事？好啦，翻嚟話佢知啦。走。你要我撈正行可以。講啊，顧住俾人濕啊！喂，咁啊冇制啦。你冚唪唥聽住，邊個多事啊？喐邊個？掛住我咩 ？Peter，你好串，掃我個場。咁我就有機會。我知。有時啲嘢避無可避嘅，我好清楚我做緊咩。既然你唔當我係兄弟，咁算數啊！唔好打，你冇多事啊！大佬，我哋馬家華嘅，呢啲係私人恩怨，你唔好理。解。哎呀！十元，包走。慢慢講，我就係馬家華啦，放咗佢啦。不過如果佢再騷擾我啲朋友嘅話，我唔會放過佢嘅。誒，自從那天別後懷念，我會如當揾你。咁你小心啊，大佬，走！滾熱辣嘅，一定係嗰個 Peter 仔，唔會嘅。哎呀！上嚟啊！冇啩？出邊而家點啊？今朝個細邊。好啦，係咁先啦。有冇真嘅消息啊？啊，有啊，前嗰。